如果你只係得20小時快閃台北，你會選擇去邊度？俾個 intro 時間大家諗下。如果你仲未訂閱呢，就希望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， 同埋 follow Yan Loves Yan 嘅 social media 啦。如果你覺得呢個 channel 都幾啱你 channel 呢，仲可以用超級感謝功能嚟支持我㗎。我會分享更多歐式技巧、patterns 同埋歐式生活。我嘅選擇係台灣 coffee shop、台灣夜市、書店，當然仲有一間好受歡迎嘅一站式台灣手作店。我係一個超級中意台灣嘅人，已經計唔到去過幾多次，因為佢同香港嘅距離近，物價又低，間唔時咧又有特價機票，嘢食又啱口味又平，自己講國語啦，台灣人好有情味，有細到大，仲有細到大條，仲有細到大條同埋節目，連條一人都頭先啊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不過最重要呢，就係見一個已經移居咗去台灣好多年嘅香港朋友，佢可以話係斜槓族嘅始祖啊！10幾年前呢，已經攞辭去法國留學生活，到而家呢，一直都做緊呢中英法翻譯嘅。佢最近都開始玩自媒體，講啲嘢都幾盞鬼噶。大家呢，有興趣可以 follow 下佢 IG 啊！好啦，我哋入正題啦。今次我哋要去嘅手作店就係小紅媽媽 DIY。小紅媽媽 DIY 咧係台灣非常有名嘅大型手作材料店，無論編織、縫印、刺繡、十字繡、拼布、黏土、豬仔、羊毛氈，真係多到講唔晒啊！總之就係所有嘅手作材料咧都可以喺呢度揾到，可以話係 DIY 愛好者嘅天堂。而且小紅媽媽嘅地點咧十分之方便，最近嘅車站咧就係台北車站啦。只要你跟住 Google Map 嘅指示呢，由台北車站出咗嚟之後呢，行大概3分鐘左右就會到噶啦。佔地200坪，即係大概7000幾平方英尺嘅小紅媽媽呢，雖然呢冇之前介紹嗰間日本連鎖手作店 Yosakawa 咁大，但係佢嘅貨品種類好多，好齊全，係全個台灣最大嘅 DIY 手造供應商，提供專業完善嘅手創 DIY 材料、工具同埋配件。入到去咧就好似咧將香港深水埗嗰幾條手作街咧 group 埋晒一齊，搬咗入去同一間鋪頭嘅感覺，排列得好整齊。喺呢度行呢，就唔使日曬雨淋，可以舒舒服服咁行。入門口冇耐咧，就會見到呢個角落噶啦，可以話係作品 show off corner。原來小紅媽媽咧，亦都提供好多唔同種類嘅手作班，可以報名參加噶。皮革、穿珠、無線、珠寶、黏土、飾物設計等等，多不勝數。令人最驚訝就係咧，佢哋甚至提供免費嘅手作課程啊！只要咧你買佢哋嘅無線工具、豬仔材料包，佢就會送你一個免費3小時嘅課程，簡直係身手恩物啊！因為當初我學歐織呢，都係靠睇片睇書自學嘅，比起旁邊呢有個專業嘅導師教導同埋分享呢，其實係用多咗好多嘅時間同埋心力。加上市面上嘅歐織班呢，其實都唔平啦，而佢哋呢有導師免費無私咁樣將佢哋嘅知識同埋經驗同大家分享呢，實在係為之動容啊！最近我見網上呢好多人呢歐織呢一隻魔鬼魚，都真係幾得意。呢一 set 呢就可以一次過呢勾晒佢哋一家4口啦。仔細啲睇返呢，原來呢佢係台灣嘅無線森林推出嘅歐織材料包。當初認識無線森林呢個品牌呢，係因為喺網上面呢睇到一個戴住 cap 帽嘅男士介紹歐織，佢講解得呢好清晰、好溫柔。而通常佢用嘅無線材料呢，都係偏日系同 earthy 啲嘅，織物呢簡單得嚟又好靚，好啱 feel。你使唔使攞個籃啊？
我去試下揾啲 line 啊，好啊，唔該。我揾到啲線。手作書籍呢，當然唔少得啦，成個架都係，仲要全部都係繁體中文。對於喺香港成長嘅我呢，真係容易理解好多嘅。可惜呢，就唔係任睇任揭，全部呢都用膠袋封住嘅，睇唔到入邊嘅內容。我會建議呢，大家可以去台灣嘅書店，因為通常台灣書店嘅書呢就冇封實嘅，咁就可以呢睇下呢嗰本書適唔適合自己啦。有啲閃片㗎，後邊啲我前日去上，好靚啊！睇呢啲有個粉黃線圖。呢個都係第一次見豆豆啊！睇到呢度呢，相信大家都聽到好多唏哩沙啦嘅膠袋聲啦。小紅媽媽嘅所有毛線呢，都係用膠袋呢包實嘅。要買嘅時候呢，就要成包拎去收銀處嗰度，由職員拎出嚟。有啲人就會覺得呢，咁樣又衛生又乾淨，但有啲人就會覺得呢，咁樣冇辦法呢親手去觸摸每一條毛線嘅質感。大家又 prefer 邊樣多啲呢？相信大家都見到呢唔少嚟自日本、歐洲同澳洲嘅線材。好，輪到本地間台灣去 show off 啦！見到我一手捉住呢，就知道係正嘢啦，係嚟自呢台灣嘅棉窩窩，線條呢好分明，好啱新手織，亦都好適合去編織一啲嘅家庭用品啦，例如吊籃啊、收納籃等等。我發現呢，台灣都幾多啱春夏天用嘅線材嘅，可能因為台灣嘅天氣都比較濕熱，
佢哋都出產幾多咧適合春夏天勾嘅線材，譬如好似棉線、麻線、紙線，因為呢啲線材咧就比較透風啦、涼爽，軟身得嚟咧又夠耐用，最適合咧就用嚟織一啲嘅春夏天嘅小背心啦、小外套、袋同埋草帽等等。其實編織文化喺英國、日本、台灣甚至韓國都非常盛行。編織唔再係老人家、主婦、退休人士嘅玩意，近年多咗好多後生仔女甚至小朋友去玩。我識得唔少年青人係用編織嚟到創一番事業㗎，揾到自己中意嘅嘢，而能夠將佢變成事業係一件好幸運同難得嘅事。今日唔單止係亞洲手作無線店巡禮系列最後一集上架嘅日子，亦都係呢個 channel 帶着勾織去漫遊 Let's Crochet Anywhere 踏入生日月嘅日子。1年前嘅我其實完全唔知道做 YouTuber 係一件咁花時間同精力嘅事，由構思題材、拍攝、錄音、剪片，以至後期製作，每一段嘅影片背後其實都花咗好多可以休息嘅時間。有時忙完成日之後其實已經好攰，但係仍然都想剪多幾分鐘嘅片。有時影片嘅成績唔似預期，都會懷疑自己係咪做得唔夠好。但係每當見到大家留言啦、分享啦、讚好啦同埋鼓勵都覺得一切都值得嘅。當初開呢一個 channel 嘅原因好簡單啦，就係想用廣東話同大家分享我好中意嘅嘢，勾織同旅行。其實一路以嚟發現網上雖然好多優質嘅勾織資源，但係用廣東話分享嘅內容就相對較少啦。我好希望透過呢個 channel， 更加多香港人、海外香港人，甚至聽得明廣東話嘅朋友都可以接觸到勾織，感受到勾織帶嚟嘅快樂。而最估唔到嘅係過去1年呢個頻道已經累積咗2200幾個嘅訂閱者，同埋超過咗10萬個觀看次數啦。對於一個小小嘅廣東話勾織 channel 嚟講呢個唔係一個驚天動地嘅數字，但係對我嚟講，每一位願意按訂閱花時間去睇我嘅影片嘅朋友，都係一份好珍貴嘅支持。更加開心嘅係我認識咗好多同樣熱愛勾織同手作嘅朋友。原來透過一針一線，真係可以將唔同地方嘅人聯繫起嚟嘅。呢1年我學到好多，得到好多，更加學識咗點樣堅持去做一件自己真心中意嘅事。未來你會希望我製作多啲咩類型嘅影片呢？介紹無線店、勾織作品教學分享、勾織書本分享，定係旅行嘅影片呢？留言話俾我知啦。我哋下一段嘅勾織旅程再見。